Darling 愛你。好啦，大家新入嚟嘅朋友，可唔可以俾個訂閱我呢？如果覺得我講得好嘅話，可唔可以俾個手指公我呢？點個讚，咁 Darling 就愛你哋啦。好啦，喺琴日可以講係前日啦。咁阿伯走咗，但係有消息傳出嚟，我就睇到星島嘅主流媒體咧，佢哋係講阿伯幾個仔女有去探過啊，或者有見過啊可伯嘅。嗱，呢個消息咧就真係唔知道係真定假。而家大家唔好淨係放眼呢個河馬嘅世界，唔好同佢有什麼嘅見解。你阿肥婆，唔該你立刻叫你嘅社工或者係阿伯嘅社工寫低張紙，佢係放棄晒所有照顧阿伯嘅白事嘅人，唔可以喺電話度當係一個證據。希望社工自動自覺，去寫返個 sample， 叫佢喺下低簽個名 black and white。呢條粉腸肥西啦，好多時就講大話㗎啦。嗱，我哋都要睇開一點，就係點解呢？肥婆後邊好大扎人㗎嘛，又洗黑錢集團嚇，又大陸嗰個咁嘅廁所哥，又八婆數字遮啊！唉，冇啦，遮前遮後三分險。你個八婆啊，你兩個冚家產啊，同阿伯講過咩嚟啊？唔係你哋同阿伯咁講過嘢，叫阿伯認晒所有嘅嘢。河馬點會係出年先審呢？呢樣嘢呢，好，我哋都好要多謝阿陳官嘅。我最鍾意呢，就係啲惡官，好 man， 好正義，亦有法律嘅常識。佢見到呢單案唔係咁簡單，佢就將一個 case separate 咗去兩個 case 度，各有各判。而家肥婆，你唔好咁得戚。唔係你話死咗阿伯，你就冇晒所有嘅證供啦，都唔當係一回事。錯了，喺度呢，多謝阿陳官。好多時呢，係冇見到咁嘅情形出現嘅。其實喺最早初期上到去阿陳官個 court 嗰度，其實係一樣好簡單嘅事，亦都係當時應該係告佢哋喺公眾場所行為不檢啦，同埋打交啦，兩公婆打下交啦。但係一睇落去，簡直係謀殺啦，係嘛？亦有證人可以證明行到出嚟見到你係騎住阿伯啊，將阿伯個頭冚落去個地下度啊！如果而家阿伯嗰份驗屍報告有啲咁嘅情形出現，河馬你走唔甩㗎。你唔好同我哋講三講四啊！我哋嘅層次係
所有嘅事，我哋會望遠啲，並唔係你話咁就咁嘅。你慳啲啊你返入你個豬場啦，16000隻豬啊！你個豬場啊死晒啊！你係豬場出嚟就返豬場，但係呢次你唔使返豬場噶啦，你亦都要留意下啦，阿肥婆，睇住個門鐘啊！如果啲警察係覺得有唔妥，會凌晨4、5點上嚟拉人還押。我覺得呢個動作，阿警察先生，陳官，你可唔可以簽張紙將佢還押呢？佢簡直唔係傷人咁簡單，我覺得佢係謀殺多過俾人打咯。肥婆，點解你一啲傷勢都冇㗎？阿伯，由你打完佢啲骨裂咗之後瞓醫院，未曾正正式式出過嚟，除咗喺老人院。你攞唔到嗰450萬，你就將所有嘅嘢就交咗落去，話我哋啲黑粉乜黑粉物，仲要叫阿伯出街瞓。如果啊，俾我估呢，你初頭攞唔到400萬，就揾東張。喺東張面前，你餵阿伯飲湯唔夠，飲多碗都唔夠。台灣返嚟再飲多碗。其實我都係一路覺得阿伯係好迷惘嘅。你覺得佢好清醒，用粗口鬧人呢？或者呢，佢係已經肥婆落嘅嘢已經係即係知道佢冇咗450萬啦，佢係會做嘢嘅。啲 V 運運嘅嘢，我哋大家都唔知。你直情做咗一場馬騮戲之後，完全冇呢啲咁嘅鏡頭出現。你餵我一啖啊，我餵你一啖；你餵我一啖，我又餵你愛一啖。呢啲情景全部都係河馬半年裏邊做嘅動作。後期去到6月，去到7月，去到8月。佢一路都係揾呢個法援去同佢攞返呢450萬嘅財產。肥婆，啲錢你嘅咩？你憑咩攞啊？你傻啦，係你自己蠢揼啫。有樣嘢呢，大家未必會知。我呢個台亦都未必有人睇到，但係你知道阿伯冇咗嗰450萬之後，你嘅態度係唔係180度，係380度轉變啊！啲鄰居日日話你喺屋企鬧阿伯。阿伯，你尊嚴去咗邊啊？你覺得冇人可以幫到你當時，其實有好多人可以幫你㗎，只不過呢個咁嘅死肥婆唔知俾咗啲咩食俾就係嗰啲咁嘅天喜丸。我覺得警方一定要做嘢，佢係咪落毒嚇？天喜丸只不過好似喇叭嗰啲丸咁樣嘅，好大陣藥味嘅。無端端一個阿伯食咩天喜丸啫？你又話同佢冇做愛三個幾月㗎啦，準備呢就係同佢離婚。
準備就係要嫁去加拿大，準備去嫁去美國，開超級市場，有圖有片嘅。我再話俾佢啲大台聽，有台有片㗎，有視頻㗎。你已經係一早話同阿伯離婚，一個老人家幾廿歲，77歲，點解你要咁刺激佢呢？我曾經都有講過，阿伯噴完殺蟲水，俾人拉咗。其實樽殺蟲水由頭到尾係阿肥婆攞俾阿伯叫佢噴嗰個途人嘅，而佢就即刻喺個手袋度攞個相機出嚟就影相，拍低晒所有嘢。係你煽動阿伯去追住人哋嗰啲仔仔女女去噴呢個殺蟲水，有片有證據㗎。但係阿伯有一日上堂，上完個堂，俾人哋嗰個咁嘅大陸臭黑社會嗰個廁所啊！你收埋你嗰套啦，仆你個臭街！你憑咩理我哋香港嘅市民啊？邊個有怨氣都好，都唔撚關你事啊！尤其你呢個數字八姐啊，喂，你有頭有家㗎喎，有仔女㗎喎，你而家驚唔驚啊？如果人哋靜雞雞做嘢，你又點啊？呢兩個大陸豬落嚟攞咗阿伯去酒樓之後，阿伯咦係，好。第二堂就即刻上堂，就全部都認罪。到今時今日，你兩個廁所啊，大黑社會數字婆，你哋會唔會內疚啊？喺裏邊嘅説話應該係叫阿伯咧認晒所有嘢，因為咧佢77歲㗎啦，唔會係判得好重。但係而家唔好忘記，我哋多謝阿陳官，佢將兩件案分拆嚟審。河馬你冇運行㗎啦。雖然俾你保釋，亦都係個年期去到出年嘅2月。我哋放長雙眼睇下陳官會唔會簽張紙將佢突然間還押，最好就凌晨4、5點啦，個肥婆瞓到一嚿雞咁樣啦，嗰陣時就拉佢啦。由頭到尾你俾嗰啲阿伯咩嘢食啊？樣樣都係黑色嘅，我見到都唔想食，我見到都嘔啊！仲有一樣嘢，阿伯而家喺醫院貧血，又有肝癌，你冇陪佢睇醫生嘅咩？阿伯當你係寶，你啊當阿伯鹹水草。我哋做觀眾嘅都覺得呢件事是有蹊蹺。雖然450萬你自己都講唔稀罕，但係我稀罕啊！450萬對我嚟講，我稀罕㗎。我唔會自己用，我冇乜特別呢，要買什麼，我嘅呢啲咁啊買什麼已經係過氣㗎啦。就算攞返450萬出嚟，我都會捐咗去。捐邊度？我冇需要你
佢話俾我哋聽，批判我哋捐去邊捐去邊。你一個牛屎婆，你憑乜嘢話我哋香港人啊？你啲大陸鄉下婆，大陸牛屎豬屎婆，我就覺得好傷心。你喺屋企驚唔驚啊？你琴晚有冇點白蠟燭呢？等阿伯識返嚟呢？各位呢，青田村嘅朋友，你哋呢，如果有睇到呢條片嘅話呢，麻煩你哋送啲白菊花上去青田村25樓嗰度，佢應該係門口呢，全部都係花㗎喇。大家去俾啲心意俾阿伯啦。好啦，條片嚟到呢度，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拜拜，我愛你哋。